Christina， 今日我哋去打第2個 dose。我哋準備好晒所有嘢就出發啦。咁上一個 vlog 係記錄我接種第1次疫苗嘅，咁今次係記錄接種第2次疫苗。咁我仲未有一個 video 係介紹自己，咁我可能藉住呢個車程簡單介紹一下我嘅 background。咁其實我喺英國畢完業之後就得到馬來西亞呢邊嘅 offer 啦，咁就飛咗嚟呢邊正式做嘢啦。咁其實我喺 office 嗰度做咗3至4個月。之後我哋因為疫情嘅關係咧，就開始 work from home， 由 MCO 去到 FMCO， 再去 CMCO、EMCO、Phase 1、Phase 2、Phase 3、Phase 4， 所以我都冇乜點樣出到外邊去 explore 馬來西亞。雖然係咁，但我都會好期待解封嗰一日，所以都希望大家可以身體健康，疫情好快過嘅，我哋大家加油！好啦，我哋又嚟到熟悉嘅會場 MITEC， 而家佢淨係俾第2 dose only 嘅 Q 俾你入去，咁俾佢 check 好咗你係打第2 dose 之後呢，第一步 scan 咗個 QR 同埋量咗體溫就可以入嚟啦。今日比較肚餓，可能咁會注意到有啲 pop-up store 有珍珠奶茶飲。講返上次打完第1針之後呢，其實就係得頭1、2日個手有啲痹，然後之後就冇任何副作用啦。同埋呢個會場真係好正咯，原來佢早少少嚟仲會有二胡聽添。好正呢，其實我都想繼續聽落去嘅，但係因為近日嗰個確診人數都比較高啦，去到差唔多17,000至到2萬單日，同埋有一啲嘅接種中心都唔小心中咗招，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呢，接種完疫苗呢，最好就唔好留喺中心，盡快返屋企。第2步呢，最好就用自己支筆去填翻啲資料。如果好似我咁樣唔記得打筆打頭下嘅話呢，隔離有消毒藥水可以嗱嗱聲消毒。然後第3步呢，我哋就排隊等入會場啦。入到去之後呢，員工會俾一個號碼牌俾你去喺 waiting lounge 嗰度去等個 appointment。咁之後呢，我哋會坐喺一個 counter 嗰度啦，咁就同你再 confirm 下啲 information， 睇一睇你 passport。第4步呢，就嚟到我哋熟悉嘅環節，就去排坐等打針啦。咁今次人數比較高啦，好密集，咁所以我個心情都好緊張。所以為咗分散我嘅注意力，我會專注於後邊嗰台電視聽電視。然後排到前少少，終於可以睇電視啦。見到 Carrie 就喺度講而家馬來西亞接種疫苗嘅情況。之後綠色衫員工就安排我哋入邊間房打針。Do I need to give you my card? No need. You tengok sini ya. You look at this Okay. 0.3 we given to you Okay, 0.3. Okay. Yeah, okay. See the vaccine inside syringe Okay. Not empty Okay. Yes. Okay. Ready Yeah, I will try to not look at it. Relax. Okay. Relax. Deep breathe. Okay, done Okay, and then you go outside, scan my scapular, and then rest 15 minutes for observation. Alright, thank you very much. Have a good day. 咁打完針之後呢，第5步記得用我哋嘅 app scan 翻個 QR， 咁記錄翻我哋打咗第2支針。搞掂好晒之後呢，喺出口嗰邊大會都 offer 咗一啲嘅嘢飲俾我哋。咁上次係 BB 支裝奶啦，咁今次係有2款選擇翻嘅。今次係唔知咩嚟，煎茶。而
然後跟住地下嘅指示牌，再出返去出邊。上次就影咗一次相啦，所以今次唔影相，可以直接撇。咁總括返今日嘅程序啦，咁都係好流暢嘅。即使今日個會場比較多少少人啦，但係其實我都係用咗差唔多50分鐘就完成成個流程嘅。咁排坐等打針嗰邊就用咗接近15分鐘啦。一樣，我認為呢一邊嘅醫護人員啦，同埋個指示咧都係十分之清晰嘅。最驚喜咧就係、原來會仲有一個二胡嘅演奏，咁呢個係絕對可以舒緩到我嘅緊張嘅情緒嘅。另外一個驚喜咧就係、上次大會就 offer 咗一啲嘅 BB 支裝奶啦，因為今次又 offer 唔同嘅嘢喎。然後啲朋友都話佢哋啲會場有陣時會 offer 朱古力派啊，或者其他嘢。唔知你哋嘅會場有 offer 啲乜嘢俾你哋呢？歡迎留言分享俾我哋知。然後我再去返上一次等 Grab 嘅位置，遠離人群。咁今次好快，等咗3分鐘就有車嚟啦。真係覺得呢一個會場好正，多謝 MITEC 同埋呢一邊嘅醫護人員同員工。咁我係打完針返到去先知道，原來今日 cases 係差唔多19,000單，然後第二日竟然去到2萬單，真係嚇到我心離一離。但喺馬來西亞呢，好多人都預約接種疫苗嘅。咁好似比較疫情嚴重少少嘅地區，好似吉隆坡咁樣啦，咁其實都有差唔多65.8% 嘅人係已經接種咗 first dose。希望我哋所有地區嘅接種嘅 percentage 都上升，然後我哋確診嘅人數可以下降。希望大家 stay at home, stay safe. Thank you for watching. Bye bye.